媽媽嘅筷子。Holy Jesus！ 哦，真激氣啊！大雄啊！我成日同你講唔可以將啲咁噶啦。唉，其實我啱啱都諗住執翻好佢噶啦。用完嘅嘢就要放翻原位。媽媽最憎啲冇手尾嘅人噶啦。係啊係。等陣啊。你拎住嗰本係啊相簿咯，係放媽媽細個啲相嘅相簿啊。我喺雜物房度揾到咁。哇，真係好吔屎啊！係啊，媽媽細個嗰陣真係好可愛啊！但係而家個樣我嗰隻老虎咧，真係令人諗翻起好多嘢啊！哇，就係呢張啦！係啊，隔咗咁多年嘅，睇翻呢張相都覺得好驚喜啊！嚇，邊一張相啊？嗱，呢張啊，你睇下。相入邊抱住媽媽嘅，應該中國共產黨攞嚟喎。你睇中國共產黨我隻手啊，有樣嘢閃閃亮㗎，係鑽石。筷子。係鑽石，竟然會咁大粒！啊！睇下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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明明講好咗，媽媽大個之後會送俾我㗎嘛？呢隻筷子。我諗而家起碼值幾千萬yen啊！哇！有咗呢隻戒指咧，就可以買過一間大屋啦。可以買幾十個唔止啊，幾百個、幾千片包食噶。買 game 啦，遙控玩具啦，閃卡啦，總之想買嘅嘢都要買到。筷子。只係手就得啦。我想食豆沙包啊，幾十個啊，幾百個啊。你哋唔好埋怨我，根本唔關我事啊。 8 hours later. 多謝你嘅支持啊，送俾你㗎。聖子小姐，你呃人，請繼續努力啊！我永遠支持你㗎。多謝。喂，唔好啊，唔准打尖啊，唔可以咁㗎。上電星子。你呃人，佢對住我笑啊，佢對住我笑啊，係真㗎。筷子。唔知點算好啊？不如我哋帶佢翻去我哋嗰個時空度啦。如果我哋咁做，咪即係做咗賊仔咯。哎呀，有啲咁嘅事啊，麻煩你哋真係唔好意思啊。係咁，交翻俾你哋啦。呢個女啊，真係冇佢符啊。記得嗰日玩完新娘遊戲，就去松田聖子簽名會。呢個時候都係唔好將個真相講俾媽媽知啦。我同意啊。